推廣俾佢？會嘅，會嘅。會唔會有時你會譬如有啲心事咁樣你就會對住阿任姐張相，就會同佢傾偈咁樣啊！我最近又點啊？我又發生啲咩事啊？即係你淨係同佢訴衷情，會唔會咁樣間中？會嘅，會嘅。即係講完就好開心。好似每晚開台啊，我都會同佢講保佑我哋做得好好地，各人都盡力盡心咁樣去演得好啲咁。好有，我諗佢一定睇到。我希望佢睇到啦。咁喺夢中有冇同阿任姐見過？已經好耐冇，不過咧就喺我諗係我翻嚟之前，我翻香港之前就好似見過2次。係，即係都係今年嘅事嚟啫噃。係啊，9月前。哦。就因為你要準備翻嚟香港啦，咁佢喺夢入邊有冇同你講乜嘢？太過詳細，即係每一句嘢就唔係好記得。總之醒咗，我已經話俾自己聽，我要好努力佢記住同我講過乜嘢，但係唔記得，淨係記得佢個畫面，記得佢係笑嘅，咁係咯，記得。